香噴噴啊！呢個就係第一次煎嘅，放埋落去2層啊！哇，靚到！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香煎黃魚仔。咁今日上街市買咗2份呢個黃魚仔，嗱我就覺得佢咧係非常之抵食嘅，20蚊一份，我買咗2份。咁佢一份咧就接近1斤重，佢味較差少少嘅啫。呢啲黃魚仔係好好食嘅，你煎咗佢非常之鮮味，個口感煙韌韌啊，好好食。嗱呢度有少少薑葱，啲薑咧一定要拍鬆佢。我哋家陣放少少鹽落去，揸軟下佢。好，好放喺度先。20蚊一份咧，佢就話明唔幫湯噶啦，咁啊冇計啦，翻嚟自由自己湯下。湯魚前咧最好咧就揾隻袋啊，見下嘅砧板。因為佢都可以用剪刀嚟嘅，先剪咗個尾，剪貼少少。咁你煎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黐得咁緊要啊！啲尾一煎佢都已經係燶噶啦，所以唔要佢。剪咗嗰啲鰭佢，剪到佢光溜溜咁樣啊，全部唔要，啲鰭全部剪走佢。兩邊都有鰭嘅，剪一剪佢。咁佢咧就會有多少鱗嘅，就用個剪刀咁刮就得噶啦，就好簡單刮刮佢。佢肚嗰度有個窿位嘅，咁我哋輕輕插落去。托起個肚皮嚟到剪，嚟啦，輕輕一剪剪開佢。咁我哋咧就放住先，剪多啲先，開咗噶啦。另外一個盤過嚟先嚇，個腮啊，連啲黑色嘅膜啊一齊掹咗佢出嚟。佢有啲黑色膜嘅呢個係咪？黑色膜一齊剪咗佢出嚟。刀啊，挑落嗰啲骨嗰度嚇，剪開佢，跟住帶咗佢出嚟，一帶咗佢出嚟，帶咗。你可以用手得嘅，用手肯定快啲啦，係咪？拉住佢，連裏邊嗰條黑色嘅條血啊，拉晒佢出嚟。嗱個頭呢塊黑膜搣走佢，咁啊手啊容易操作啲啦。再剪一剪佢個頭嗰個骨位嚇，剪斷佢。好，咁啊完成呢一份啦，呢度嚇好靚啊！一洗咗佢非常之靚啊！呢份魚。好嗱，我全部湯晒啦嚇。清理下佢先，清洗下佢，翻開嚟沖下佢，一條條。好，咁啊洗完啦，我哋吸一吸水。多張吸佢，剛啱熱嗰啲薑葱，依家放落去啱啦嚇。我哋而家就要放鹽啊，1茶匙，好，剛啱好1茶匙夠啦。我哋剪咗啲刺咧，佢就唔會咁吉手噶啦，輕輕撈撈佢嚇，就咁撈佢。大條嗰啲啊，啲肚啊冇木嘅木撈勻佢。好，醃佢半個鐘度啦。呢啲魚仔咧醃咗半個鐘啦，我算數嚇。咁我哋揀一揀佢，將嗰啲魚仔揀出嚟。嗰啲薑葱啊唔要啊。唔要。我已經放咗啲低筋麵粉落去噶啦嚇，放多少少，令到佢每一條都有，撈撈佢，得噶啦嚇。好。你用呢個生粉都得嘅，唔一定話低筋麵粉嘅，生粉都 OK。用呢個煎啤嚟煎咧，下邊落啲油落去嚇，啲油整個 pan 都有油嚇。好，我哋將啲魚仔咧逐條排一排佢，排落去。着個火。好，嗱，家陣差唔多煎咗有3分鐘噶啦嚇，如果見到邊邊有少少黃，我哋就要注意啦嚇，再調翻細個火先，睇下佢嘅情況點樣先嚇。依家味係好黃嘅，仲可以煎下添嚇。好啦，
煎咗有4分鐘噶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調翻個細火頭先，淺呢個碟啊，冚落去，啱大細嘅，冚佢落去。好，你睇下有冇油，有油呢就可以避咗佢出嚟嘅。我依家嘅油就唔多嘅，我就唔避佢啦，就要快手少少嚇，小心啲咪啲油倒親。轉轉佢，有少少油。好靚啊，係咪？將啲黃魚整翻落去，係啦。我哋繼續煎呢邊，好，開翻大個火，再煎下佢，揀入去。咁我哋反過嚟之後咧，我哋再加翻少少油落去，差唔多4分鐘噶啦，我哋又睇睇佢。OK 咯，係兩邊差唔多啊，煎得嚇，金黃，好靚。再煎一煎佢先，煎光身少少，佢好食啲。翻啲火先。呢個動作咧一定要安全第一啊，冚落去。因為我加咗油咧，佢會有少少油，俾啲油。好，拿翻過嚟。好靚啊！好靚，超靚啊！好嗱，家陣咧就煎第2輪啦，開大個火。同樣嘅方法都係咁樣，佢落去。OK， 好靚㗎。你翻咗大火。我都係得1隻咁大嘅碟，所以咧我都要轉咗落個細碟嗰度啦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啦，靚到嘅，香噴噴啊！呢個就係第一次煎嘅，放埋落去2層啊！哇，靚到！好，嗱，等我哋試條先。哇，靚到咧！嗱，佢中間嗰條骨咧，煎到佢都好容易剝走佢嘅，可以唔要佢嘅。咁佢有少少硬嘅條骨係咪？咁你要食佢都食到㗎呢條骨啊！但係我哋見到佢咧就搣走佢，就咁照得㗎啦呢條黃魚仔。好香脆，好正。如果你放翻少少豉油糖落去蒸一蒸佢食又得，連尾巴都可以食埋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